疼痛固然同不良嘅姿勢有關啦，但係有時都係同肌肉嘅力量衰退有關嘅，因為肌肉本身就好似一個盔甲咁樣去支撐住我哋嘅身體。上次提到嘅粒線體就係肌肉力量嘅發電廠啦。如果呢一啲發電廠功能衰退，肌肉就好似一啲冇人開工嘅工廠咁樣，hold 唔住我哋嘅關節，咁關節就會壓迫，內臟就會下垂，長久咧就會影響咗我哋嘅體態，形成痛症啦。肌肉嘅成長需要一啲時間，但係另一方面，我哋都可以透過鍛煉咧，增加呢一啲能量發電廠嘅密度，從而咧我哋有多啲嘅力量去鞏固翻我哋一個正常嘅姿態。所以重訓唔係淨係為咗外表大隻咁簡單噶，透過正確嘅訓練，真係可以鍛煉翻我哋活力嘅來源。想知更多，DM 我啦。